哎呀係啊，唔該晒你。好啊，一路做呢個 coupon。5月23呢個尾，但係佢呢佢呢度寫住尾嘅。佢成語動畫廊嗰個咩嚟㗎？但係佢呢度寫住尾嘅。尾咯，或者即係後面嗰個。哦。唔得啦，温書啊嘛，你媽咪要你。係啊。你睇翻個話3廳嘅，咁其實可以兩日出一日嘅。唔係真係喎，收工啦，你聽我講，你頂住先㗎喎。係啊，鹽水啊嘛，係啊，鹽水啊嘛，嗱我講得啱啊，鹽水俾我同我搞掂先。幾錢塊先嘅啫，A 張 H 喎。其實咧，即係阿 Sir 搞到啲氣氛好熱鬧係咪嗰喎。陣時舊時？因為你搞鬼咯。我冇講過，我真係講真理啊。100蚊嗰個係啊，如果睇住你咧，嗰個好高啲喎，好嘅。加重啊！成語動畫廊最少搞到嗰個病人開心啲啊，唔使咁疏勞咁開心開心咗。你知唔知呢個叫唔係 Y 叫 YY 博士？博士啊！嗰隻呢個叫做阿威。咁呢個好呢隻好呢個